你揸住呢個先，右手左手揞住呢隻啊，係啦。如果咁樣呢個字睇唔睇？七字睇唔睇到？邊？睇到。係。7924388。再攞一下。284971。哦，好好啦。呢個咧？哦，呢個我睇到。啊，好好咯。係咯。嗱，呢個好細啦，而家都係啦。咁啊，都幾好。嗱，我頭先我頭先就係度咗個度數，就係100度近視啦，同我之前預計差唔多。係。咁最緊你而家冇老花眼鏡都睇到啲細節，都好好㗎。係啊。一拆咗3部，見到啲嘢清啲啊。係啦。咁嗱，如果冇乜嘢咧，就下個禮拜就翻4部覆診。好啊。咁啊，呢個禮拜最緊要小心，千祈就唔好濕水，唔好撞親。咁琴日攞咗2種藥水，一間花腳開始用啦。咁啊，通常就係每日4次啦。咁你通常定一種，隔幾分鐘定第2種。咁然後4個字鐘至5個鐘一次咁樣啦。咁啊，有時分泌物多，即係最緊要就抹乾淨啲。係啦，揾啲化妝棉啦，生活嘅想抹下啲眼邊就得㗎啦。咁就其他都好。嗱，如果冇問題就係啦，咁外邊等。有問題啊，等我。首先我道歉，尋日就做下嘅時候咧，喉嚨痕到好緊要咳。唔緊要，都冇問題。因為做之前可能飲咗啖凍水咧。咁你叫姑娘 briefing 嘅時候，叫人唔好飲凍水。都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仲有問題就係咧，我左眼可以幾時？要下個禮拜喺聖母嗰邊同你安排啦。下個禮拜覆診嘅時候。好嗎？覆診啊嘛。呢個禮拜最緊要小心嚇，唔好濕水。覆診喺度。打翻眼罩，係。好，咁如果冇嘢就外邊等等，加埋診今日就得㗎啦。好，不帶來等啊，記住小心啊，唔好整污糟個傷口啊。呢度，叮當先。咦？喺呢度講開得唔得？喺嗰邊係個公司嗰個講係嘛？唔係啊，呢個係過去呢個。你俾翻咁㗎？唔係啊，呢個係冇。叮當啊嘛，呢個叮當喺度，呢度。哦。係咪？係啊，呢個28喎，佢係29。但係嗰度冇叮當啊。27、28、29，係得。你睇邊個醫生啊？會嚟啊！哦，叫佢。慢慢行啫嘛，唔好急啊！你包住咗隻眼。你睇住小心啊！你覆診係咪啊？係啊。護體環醫生係啊。哦，我要去公司呢度嘛，呢個 office 嘛。哦，咁樣啊。尋日嚟睇過係咪啊？我尋日喺政府醫院做咗。咁你同姑娘講要登記啊？攞翻你個名同埋嗰張身份證佢。633，好加埋呢個先。加咗呢個清好多嘅事喺度。356988。哇，好嘢喎！呢個咧？58239。Ini lagi anu cek ya habis operasi nih mata. 3586. Oi. 69328. Boleh oh. 32563. 係啊，好叻喎！985。OK。唔得啦，呢個真係唔得啦。69。698，即係未682，682。好一陣 ，OK。嗱，咁我哋咧喺出面坐一陣，等姑娘嗌名咧，就入去醫生房。將你同你擦一擦個花。咁樣就好啦，唔使等咁耐。呢陣啊，婆婆要去呢度登記先啦嘛。我覺得就先係過你要帶你過嚟先喎，你又要行嗰邊。就先啊，第一係。
入咗嗰啲捉咗嗰啲 lift 咧，要行過嚟先嘛。係貼到喺呢度，先至喺邊度醫生啊嘛。都好多眼嘅。醫生話咧，你問一問阿麻醉科醫生睇個張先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中心。拖完啦。新新係啦，所以唔係黐啊嚇，要係入樓。呢度都好多人，小心啊，慢慢。我要行嗰邊。係啊，係好煩。18蚊你可以用嗰啲藥券啊嘛。